Hello everybody, I'm Happy BB。咁我啱啱咧就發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咧嗱，我而家最大本咧係5級啦，我已經升6級啦。咁但係我而家最高用係55000，但佢咧要75000先可以上到6級，升到10級，咁先可以將佢擴大到75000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撳呢個，佢又話 You need to upgrade your town hall to level 6。咁佢要我 upgrade 咗呢個先，但係我呢個 upgrade 唔到，因為唔夠用，我最大都係55000，點都去唔到落，點都去上唔到去，除非我用鑽石。咁但係我冇可能咁快用鑽石噶嘛，係咪？冇可能用咁多鑽石，所以咧就話呢個係冇可能。嗱，你睇下啦，我佢咧攞晒。最多嘅錢你已經攞到，喂唔夠嘅，升唔到呢個上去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咪佢要我升到 Town Hall Level 6，咁我又升唔到又唔夠錢啦。呢個係惡性循環呢樣嘢，所以我發覺咧呢個遊戲咁樣係實行唔到嘅，係做唔到嘅。你點樣先可以增加呢個嘅容量咧？就唯有係升呢個啦，但係呢個又升唔到啊，因為我要 Town Hall Level 6喎。但係我要睇我 level 6就要升呢個，所以咧係一個惡性循環嚟。我係點都揾唔到一個辦法可以成功到。咁點咧？係咪真係要用呢個鑽石咧？我又唔可以用咁多鑽石。雖然呢度係一半工，但我都唔會用咁多。好，但係咧我哋而家咧我哋玩下呢邊先啦。呢度冇咧，冇啦，另外呢邊。因為呢一邊嘅就係就嚟滿啦，啲錢好多，引咗個個都嚟搶，個個都嚟搶。然之後而家呢個咁我就可以攞過嚟呢度。咁我今日睇下呢個先，我唔知我會唔會攻啊，啱就攻咯，唔啱就唔攻。好似幾啱，唔啱咩？唔啱啊！除非全部都係巨人咯，全部巨人就啱。好，咁我哋打啦，我哋打埋嗰個最後粒星嘅啦。我打過星嗰啲，打翻出面嗰啲容易攞咯，就呢個好容易打喎呢個，哈哈。最驚佢依邊呢個，其他都唔驚。唔會打㗎，係冇聖水㗎，我要聖水，我唔會咁多錢。喺呢個大位出面good，啱冇啊，擺咗呢場啦。攞聖水，水啊！跑出個戰鬥區，就玩完啦。試下啦，呢個戰鬥得唔得啦？我哋今日攞咗都算比較多嘅聖水啦。啊，2萬都夠啦，2萬應該。好，就攞10個獎杯添。仲要 receive 咗呢個。receive 埋呢個而家好多啦都。好，我哋睇下呢度有啲咩先。嗰個。好啦，而家升埋上30級片嚟啦，終於升埋上30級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仲未用呢個巨人，但今日咧最主要想同我哋講一樣嘢就係升唔到大寶。我要升大寶啊，唔升呢個又升唔到。哦，
知點算啊？呢個啲咩咧？哦，冇嘢，升上30級退掉。好，咁我哋今日我哋睇到呢度啦。希望我哋有救咗之後可以，但係睇怕就冇乜可能啦。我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，講幾句先啦。希望咁可能你哋係中意 CR 多過 COC 嘅，咁我哋繼續玩 CR 啦條片。好，拜拜，希望大家俾 like。好，今日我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